大家好啊！咁就一齊嚟睇下呢一條DSE Core Math 嘅一條 MC。咁啊，呢一條 MC 係我操卷嘅時候無意間發現嘅。咁啊，我自己覺得佢出得幾好啦。咁啊，我自己都做咗3-4分鐘做嗰陣時。好，咁就分享俾大家。咁首先啦，好快咁擸一眼啦。佢話有一條線有一個 circle 啦，咁然之後有兩點係 intersection 嘅。咁啊，通常咧都係用呢一個即係用 midpoint，然之後呢度對出嚟咁樣嚟做噶啦。但係佢呢一條就冇咁簡單，因為佢denote咗四個兩 set 啦，兩 set coordinate，跟住要你揾佢哋乘埋出嚟嘅結果。好，咁就畫一畫，求其畫一畫先啦。首先佢有一個係-1、2嘅，咁然之後佢係過呢一個即係 origin 嘅，即係大概咁樣啦。咁然之後有一條y 等於 x 減 m。佢呢個係 for all m 啊，咁所以就個 m 畫喺邊都冇所謂。好，咁然之後我求其啦，我當佢呢一個叫 A 啦，y 1，咁然之後呢一個叫做 B x 2 y 2，咁然之後嗱，我哋可以唔使要嗰個 y 1 y 2嘅，因為我哋有呢一條線啊嘛，咁所以嗱 y 1會係 x 1減 m，y 2會係 x 2減 m。OK，咁然之後嗱，我哋做咗呢一個 midpoint 先，因為呢一種題型啦，一條線一個圓形，然之後中間有個 intersection，其實10題有11條都係揾咗嗰個 midpoint 係有用嘅。雖然話呢題冇咩用啦，但係呢一個好習慣嚟嘅。咁我叫佢做 C 啦。C 呢一點佢個coordinate 係 x 1加 x 2 over 2。然之後 x 1加 x 2 over 2減 m 啦。咁然後嗱首先呢一條佢嗰個 slope 係1啦，咁所以佢呢一條佢嗰個圓心去到 C，佢嗰條線嘅 slope 一定係-1嚟嘅。咁就嗱佢一開始俾咗個-1、2我哋嘅，因為喺嗰個成條 equation 都有俾。咁所以嗱，2加 m 減 x 1加 x 2 over 2 over -1減 x 1加 x 2 over 2會等於-1啦。咁所以2加 m 再減 x 1加 x 2 over 2會係等於1加 x 1 x 2嘅over 2嘅。咁嗱，我哋見到呢一個 over 2好礙眼啊，但係嗱好彩呢一個調過嚟咧，可以燒咗嗰個over 2去嘅。咁所以我哋知道啦 x 1加 x 2會等於呢一嚿嘢個1咁樣減過去啦，所以會等於 m 加1。咁然之後嗱，去到呢度好開心啦，好似有得做啦，但係其實唔係，未完啊成件事。首先我哋換晒嗰啲 x 1換晒嗰啲 y 1 y 2去啦。咁個題目會變咗做 x 1乘 x 1減 m， 再加 x 2乘 x 2減 m。咁所以我哋會得到繼續 expand 啦，會 x 1 square 加 x 2 square 再減 m 乘 x 1加 x 2。呢個 x 1加 x 2我哋已經有㗎啦喎。咁所以我哋要重點拆解呢一嚿嘢。咁呢一嚿嘢其實係 x 1加 x 2 square 再減 2x 1 x 2再減 m 乘 x 1加 x 2。咁咧心水清嘅觀眾啦，應該都係睇得出，喂屌你點解呢一度咁似嗰個 sum of root product of root 嘅？咁我自己拆嗰陣時咧，我做到呢一步咧，我都係即係觀察到，有啲似 sum of root product of root。咁所以我就喺度諗緊有咩機會可以拆多一個product of root 咧？咁啊嗱，明顯咧呢一度已經做到尾㗎啦，已經冇其他方法，即係冇其他嘢可以資訊可以獲取到㗎啦。咁我就喺度諗
唔通塞呢一條落去？因為其實正常嚟講，我係唔會塞嘅，因為通常唔會做到咁麻煩啦，同埋都好嘥時間。但係佢呢一條咧係真係要塞嘅，咁就嗱寫一寫先。好，咁所以咧嗱，佢呢度有一個 x2，呢度有一個 x2次，呢度有一個 x2次，所以咧上面會係2x2次，再加 x 抽出嚟先啦。咁然之後呢度有一個負 2m 啦，呢度加埋會係負2，咁所以係負 2m 減2。呢度有個 m2次，呢度有個加 4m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用我哋嗰個 sum of root product of root 啦。咁嗱 x1 加 x2 其實係兩個，即係其實係 alpha beta 嚟嘛，其實佢係 solution 嚟噶嘛。咁所以x1 加 x2 會係呢一個嘅 2m 加2 over 2，即係 m 加1啦。咁咧係同我哋一開始嗰個結論係一模一樣嘅。咁然之後 x1 x2 會係 c over a 啦，咁所以會係 m2 次加 4m over 2。咁我哋而家其實就可以塞落去噶啦，我哋可以變咗做嗱 x1 加 x2 係 m 加1啦，咁所以會係 m square 加 2m 加1，再減2乘咁啱約咗減 m square 減 4m， 再減 m， 其實佢呢一嚿嘢係 m 加1嚟噶嘛，咁所以最後會係減 m square 減 m， 咁所以咧嗱呢一嚿約晒。咁然之後剩低一個負 m square， 跟住呢度會係負 5m 啦，咁所以同個2約咗之後會係負 3m， 個1冇人理嘅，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揀 D 啦。咁我覺得呢一條題目係都比較難嘅，因為嗱首先佢有兩個難嘅點啦，其實得一個難嘅點，得一個難嘅點啫。首先你要夠膽將呢一條真係砌入去，因為其實我一開始做我真係唔敢砌入去嘅。咁然之後第二個難嘅點就係你要將個 y1 變咗做 x1 嘅樣，如果唔係你4個 unknown 其實係做唔撚到嘅。好，咁就呢一條 MC 就係咁多啦。咁下次再見。